星期六嘅中午時間開始，今日嘅治愈人生新城財經台直播室咧，有程海欣喺我旁邊咧，就係世界治愈力及念力研究院嘅院長彭趙奕森院長。院長好。程主播你好。係啦，今日咧我同阿院長咧院長不嬲都會着多啲長袖衫嘅，咁但係我就覺得自己真係換咗季咯，進入咗冬天啦，係啦，着咗呢個毛衣長袖衫啦。話說咧，我就朝早好早翻工噶嘛，出門口嘅時候咧，嗰個保安咧，佢哋仲着住件短袖衫，仲係一個冷，因為我哋嗰啲你知嗰啲屋苑咧，全部都係有冷氣，都幾凍。佢着住件短袖衫，就喺個冷氣間，咁佢好好嘅，開門俾我，即係出門口嘅時候咧，跟住佢就望見我就，哇，程小姐，睇你樣就真係覺得好似好凍咁喎。咁我睇翻當日嘅即係天氣嚟講咧，就應該係20度。10度，咁但係我出門口朝早啊嘛，咁我就攬晒，即係而家冇啦，中午啦，我就攬晒頸巾嘅當時，咁啊出門口，咁但係我出到個感覺就好舒服，亦都唔覺得熱嘅喎。咁啊，因為如果你跟翻我哋中國人嘅曆法啦，已經立咗冬啦嘛。係啊。嚇咁同埋咧，我喺個街上面咧就真係唔到你唔信嘅，睇到後生嗰啲咧都係繼續短袖衫，但係有些年紀嘅朋友咧。都係真係換咗啲長袖衫啊，或者加多咗件褸啊，即係同個年齡啊，自己感覺到咧，真係寒寒地嘅都有關嘅，我覺得。冇錯，其實立咗冬之後咧，大家會明顯感覺唔同年齡層咧個分野。例如我哋講咧譬如40歲打後咧，我哋嘅陽氣咧係即係得翻一半咁啦。其實就係因為我哋嘅皮毛開始明顯咧係疏鬆嘅感覺咧，你會暴露咗自己嗰個皮膚嘅適應度。咁咧就緊緻嘅皮膚源於係陽氣十足。咁而我哋亦都有一啲人咧，就係即係喺立冬嘅時候咧，佢大家可能感覺到呢個香港嘅氣溫咧，都仲係好似夏天嘅尾咁啦嚇。咁我哋好容易去着錯衫。其實有啲人着咗短袖衫係死定。即係其實唔係唔凍嘅，唔係唔凍嘅，即係佢可能毛管動一動咧，然後啲毛孔又收縮，咁就會暫時頂一頂咁樣咯。但係如果長期係咁咧，我哋嘅身體嘅能量嘅散發咧，就會令到自己身體嘅溫度咧係跌鑊啦，即係我哋嘅裡面嘅身體嘅電咧就唔夠用啊，即係好快咧就會攰啊、疲倦啊，即係呢種嘅即係反應咧比較遲鈍啲啊咁樣咧自己就要小心啲咯。同埋最明顯就係即係啲平時都多係咁噶啦，即係手凍腳凍嗰啲咧，即係可能立咗冬之後個情況更加嚴重添喎。有啲乜嘢即係作為一位係啦趙院長咧，就係教呢個太極五行功噶嘛。咁當然練功係一個好好嘅幫身體去加能量啦，加熱能嘅一個方法啦，即係你練功嘅人你就知道佢啲手腳係會比其他人咧係暖啊，同埋身體嘅溫度都會唔同噶嘛。係啊，通過練太極行功咧，因為呢個係屬於醫療嘅氣功體系啦，咁佢就唔係一般嘅要好難記招式啊，或者係要用好多地方好大運動量嘅一種功法嘅，反而咧就係可以通過，譬如一起身嘅時候咧喺床邊啊，有一個好細嘅空間咧就已經可以練得，咁亦都可以企喺度啊，坐喺度啊，甚至瞓喺度練都得嘅。咁源於係咩咧？我哋就係通過我哋自己嘅心息相依嘅方法，即係咧我哋嘅意念同我哋嘅呼吸係可以配合嘅方法。息係心息係咩？呼吸嘅即係好似休息個息。OK，係咯。即係我哋中國人就有咩一息尚存，即係仲有嗰口氣咁樣嘅意思。即係嗰個要求其實就好簡單。但係就重要咧，就係你盡量即係可以投入啦，放鬆到自己啦。咁所以我哋個學
院裏面咧嘅學生咧，係如果喺屋企覺得自己一個人練咧，唔夠趣味，咁佢可以翻嚟集體一齊練啦。咁啊氣場非常之好，咁同埋咧就係專注，可以俾大家有個專注嘅地方咧做同一件事。因為咧我哋有聲音嘅導航，即係話咧我哋有功法，係3個功法。第一個功法咧就係我哋叫做培元功啦。咁培元功固本培元就係我哋嘅功法裏面嘅好處，俾到大家咧就知道自己身體裏面嘅動能不足嘅人咧就好容易咧喺半個鐘咧就可以提升自己嘅生命能量啦。咁就又唔使記招式，咁所以企喺度聽住個光碟嘅音樂就得啦。係啦，咁所以喺我哋咁繁忙嘅生活之中咧，用一個咁簡單嘅方法咧，其實係好多人啊係唔同年齡層嘅都練得嘅。即係尤其是怕記招式嘅。係。其實所有頭先阿院長講有3套嘅功法咧，都係唔使記招式嘅。係都係一啲好隨意嘅，坐喺度、企喺度或者瞓喺度都可以做到。咁頭先阿院長講嗰個培元功就係30分鐘嘅啫。咁有啲朋友可能喺晏晝嘅時間，如果有個少少嘅空間，咁其實自己都可以練到啊。食完飯啦，係人哋休息嘅時候，可能人哋就午睡啦。咁但係呢一個，如果你能夠利用嗰30分鐘練呢個培元功咧，比起瞓覺都係叉電，但係比嗰個叉電你快叉。係呢個快叉嘅電池嚟嘅。係。即係我哋就希望咧，個功法係可以幫到好多人咧。喺一個最少嘅付出嘅時間，但又唔需要記招式嘅情況，即係冇一種壓力啦。即係現代人就覺得你咩都要記嘅時候咧，其實個腦好攰噶嘛。咁嗰啲嘅壓力咧釋放唔到出嚟咧，就會令到自己身體咧就有好多嘅變化，例如係氣滯點啦、血瘀點啊，就會形成啦。咁另外咧，我哋就亦都係要推介一個靜功俾大家。因為靜功咧就係可以坐喺度練，瞓喺度練都得，當然企喺度練都得嘅。咁而俾到大家有咩好處咧？就係頭先我哋講嘅練嘅培元功咧，將我哋嘅太極真氣提升咗之後咧，我哋馬上可以將佢儲蓄，儲起嚟，係啦，幫你儲起嚟。咁如果我哋身體裏面嘅5臟嘅能量係低下嘅話咧，令到個人咧其實平衡唔到我哋啲內臟咧，咁樣內分泌系統咧就失調噶啦。咁內分泌系統失調咗之後就會有病。咁所以我哋每日咧好似執屋咁樣，即係屋企裏面嘅家私啊，即係有屋企嘅垃圾啊，又可以執咗佢抌咗佢咁樣嚇。咁我哋又可以咧每一日咧去修整一下，調理到自己身體裏面嗰個活動嗰個能量咧，係要喺一個陰平陽秘嘅方向去做調教咯。咁每個人都可以好容易練得到，就儲備氣血呢一個好處。咁夜晚一定係瞓得好好多咯。即使你可能拎瞓覺嘅1個小時出嚟練一練功，然後咧你好似瞓少咗1個小時，但係你比唔練呢1個鐘咧，嗰個效果咧，其實練咗係瞓到深層嘅睡眠。所以咧，我哋任何時候都練得嘅人士咧，係24小時都練得咧。就有啲人佢身體唔係幾好嘅話咧，佢可以重複練。即係好似我哋如果大家仲記得咧，喺上2個禮拜我哋都揾到一啲學員啦，Agnes 啦，都有同大家分享到，正如頭先阿院長講，好多啲朋友學完呢個功法之後，佢可以選擇自己翻屋企練下。咁但係喺阿院長嘅研究院入邊嘅氣場係唔同嘅。咁同埋咧就阿院長喺大家上完呢個練功堂之後咧，仲會講課啦。咁當中我哋每一次都有好多唔同嘅得着，就係功法係容易學嘅，但係心法係要慢慢去領悟啊。聽阿院長講下書啊，講下堂呢個係院長
其中一個最受歡迎嘅一個地方啦。咁喺我哋嘅日常生活入邊，好多時面對好多即係問題啊，或者人生好多嘅關卡，我哋唔知點樣跨過嘅時候，哇！啲嘢諗嚟諗去轉晒牛角，即係諗唔通嘅時候咧，可能上咗阿院長一堂嘅時候咧，大家就豁然係啦，放開釋懷嚇，咁啊人都會舒暢啲，咁啊唔會積埋咁多即係咯乾鬱噶嘛，大佬係咪先？繼續今日嘅治癒人生直播室有程海欣喺我旁邊咧，就係世界治癒力及念力研究院嘅院長彭趙奕森院長。咁啊頭先都有講過啦，12月份嘅課程咧就一個3天嘅課程嚟嘅，12、13、14號係啦，連續3日。聽眾朋友想登記呢個課程嘅話咧，可以即刻打28661768 ，WhatsApp 咧就係9409816894098168。咁當然如果你話啊我都想見下院長先啦，嚇睇下你覺得合唔合眼緣啦，聽下佢講嘢啦，睇下佢講嘢靠唔靠譜啦。但係其實咧，聽眾朋友節目都做咗咁耐啦，如果你真係個禮拜去聽，大約你都估到院長係點嘅。即係話說我哋都有啲即係新嘅同事啦嚇，即係同阿院長相識嘅時候，咁我都話你相識阿院長，我都叫佢你聽下阿院長同我做嗰啲節目先啦。咁你聽完個俾我感覺咧，即係我第一件事，你聽完之後你覺得點啊？我覺得院長把聲咧好有說服力噶，同埋咧係啊，聽落去好舒服啊。多謝。同埋咧就好現代喎。嗱呢句説話咧就可圈可點，好現代。嗱即係話咧，其實大家咧對於呢個氣功啊，或者聽到呢啲咩太極五行功咧，佢哋有啲既定嘅睇法嘅，就會覺得呢啲好古時啦。好唔係而家現代人啦，但係我想話俾你聽啦，如果你去院長嗰度聽呢啲講座嗰啲課堂咧，呢個太極五行功咧喺當中咧係有好多科研同埋有好多實證嘅，就已經唔係以前嗰啲話好似係咪要着古裝出嚟同大家講？唔係嗰啲嚟㗎，院長好鬼 modern 嘅真係。咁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了解多啲嘅話，你不妨啦嗱，況且呢個係一個免費嘅講座，12月份就係6號。咁亦都俾大家對於身體健康呢樣嘢啦，除咗我哋不嬲認識嘅西醫或者中醫之外，大家成日都聽㗎啦，西醫中醫講點樣預防身體健康啊，點樣固本培元。咁但係能量氣呢個範疇，大家又認唔認識咧？即係人哋講嗰啲係咪就係咁咧？AI 查唔到㗎嚇，即係你與其問 AI，不如自己親身去聽啦，好冇？因為而家好多人咧有咩咧？我問下 AI 先。咁可能又得到啲錯誤嘅信息㗎啦嘛，咁所以我就勸大家參加呢個免費健康講座，12月6號有咩現場問你院長最好啦，28661768，28661768，同埋話説而家好似我都聽到有啲朋友講，最近有啲電視啲節目咧，都講一啲類似嘅字眼，咁佢講嗰啲念力又係咪等於我哋係咯？我哋講我哋喺節目入邊都有提過啊嘛。治癒力同念力啊嘛，係啦，治癒力同念力，同埋我哋有再生力噶嘛，係啦，我哋都有提升我哋免疫力嘅功能噶嘛，有3大嘅功能噶嘛。咁同呢個念力或者人哋坊間不嬲我哋講嘅，你諗就得噶啦，個意念就得噶啦，係咪就係咁樣咧？同你即係阿院長教嘅太極五行功嘅關係喺邊度？頭先我提到咧個心息相依呢樣嘢，心息相依。其實我哋每個人咧都識得呼吸嘅。係。咁但係如果我哋加上一個意念嘅時候咧，就完全唔同咗啦。當我哋有一個有意識地呼吸，用一個意識去幫助自己點樣去完成我哋自己想達到嘅目的嘅時候咧，就唔係做出面世界嘅嘢，反而係做自己身體裏面世界嘅嘢。咁樣咧。個成就咧就係第一，如果我哋嘅呼吸咧係唔能夠係有節律嘅話咧，咁我哋可能係普通嘅一種呼吸法啦，係咪都唔使用方法啦，係咪？你根本都唔使諗，因為你自然你就自己就係由佢自己就呼吸咯。係啦，咁所以我哋講嘅念力醫學裏面咧，其實我哋係已經做咗25年啦，喺香港國家裏面咧就有10年嘅時間咧，超過10萬人學過啦。咁但係我哋喺香港咧有超過1萬個學生咧係學過太極五行功之餘咧係受益嘅。咁我哋有案例見證，
就而且有好多係有檔案嘅，咁所以都唔係話普通一個人係盲目咁相信。最重要就係現代人咧，佢哋都希望咧係有啲譬如數據啦，有啲科學嘅認證啦，或者係知道點解會需要做呢件事咧。咁而古人嚟講咧，係用文字去解釋俾我哋聽，就唔等於係唔科學嘅喎，其實係超前嘅科學添。咁但係去到今天咧，我哋睇翻原來，譬如我講《黃帝內經》裏面有一句説話。佢話百病生於氣，始於陰。咁大家可以聽到啦，百病原來係個源頭喺邊度咧？因為俾我哋自己激親，生於氣，俾人激親，或者俾自己激親啦，應該講係咪啊？生氣係自己嘅問題。咁乜嘢原因令到自己生氣係自己先知嘅。OK，咁但係而始於陰，陰係咩咧？陰係陰魄。即係好似我哋而家講嘢大氣裏面，大家係啦，聽到嘅聲音，係啦，個聲音咧係可以令到人哋咧好舒服啊，即係唔病嘅，止於陰啊嘛，即係係啦，即係我哋有陣時會聽到一個人講一句說話，就可以安慰到自己，令到自己條氣順晒。院長你真係好啊！呢個得唔得啊？係所以你好舒服喎，程主播喺度講嘢嘅時候咧，聽眾你哋真係好啦，即係肯收聽呢個節目嘅話咧，支持我哋，好開心。咁我哋咧其實好樂意去做一啲俾大家都聽到呢個正能量嘅聲音，而真係大家化解到自己心裏面嘅一啲矛盾啦，或者係有啲和解唔到嘅結啦，係解開佢。咁我哋練功嘅人咧，其實就係有一個修字，即係我哋要改變。咁如果自己肯改變自己咧，呢個係真嘅。如果係人哋去改變自己咧，呢個係被逼咯，被逼係啊，你唔係心做，係啊，你唔係心甘情願咯，係啦。所以呢個唔係個表面嘅說話，而係要講到入心裏邊咧，自己嘅心都想咁樣，冇錯。如果係聽眾大家都覺得好認同我哋呢個節目講嘅內容啦，咁同埋真係會幫到大家嘅話咧，我哋都已經好開心。係啊，所以即係喺同阿院長一路傾偈嘅時候，或者我跟阿院長去學呢個太極五行功啦，去上堂嘅時候咧，咁喺當中我就會成日都記住阿院長成日都講我哋每做一樣嘢，或者我哋一句說話咧，其實都係有唔同嘅能量，同埋出咗呢句說話之後咧，佢喺呢個大氣電波入邊咧，係會有一啲唔同嘅反應嘅，即係你講啲乜嘢係會有啲唔同反應，所以未必100% 做得到，咁但係盡量都喺我嘅說話當中，係啊，即係發放一啲好嘅一啲嘅信息，咁啊蘇得人哋收到嘅時候咧，亦都反彈噶嘛，係啊，反彈回翻，係啊，俾自己，冇錯啦，回翻嘅。咁所以我都希望啲聽眾朋友可以收到我哋呢個咁好嘅信息，咁亦都一齊去參與一下，去聽下免費健康講座咯。唔係話一定要你學或者唔學，起碼你了解多啲先。究竟阿院長喺我哋呢個節目入邊講咗咁耐嘅呢個太極五行嘅自我康復工程啊，自我康復係不假手於人。原來我哋身體自己本身咧，係經過一個叫做鍛鍊啦，同埋認識之後咧，係可以自己幫到自己去解決翻啲問題嘅。